老爺，乜今日整兩棵草翻嚟嘅？乜草啊？好貴噶，大佬，香茅嚟噶。呢兩棵喎。係啊，咁今日整啲咩餸啊？香茅、黃薑、焗雞。即係香茅焗雞。好少有噶呢啲香茅。好香嘅咩？叫香茅？等我問。係啊，嗱你問下啦。但呢家啲又唔係咁覺得佢有咩香味嘅。薑嘅香味，好似薑嘅味道。啊，煮出嚟就香係嘛？煮出嚟就香啦。唔係草嚟噶，你以為真係草嚟噶？好啦，雞肉咧就洗好切好啦吓，個水都浸灌晒水噶啦。咁咧我首先咧就擠少少雞粉落去啊，唔係有啲芡焗雞粉啦。嗱，擠少少芡焗雞粉落去。雞粉。冇錯。啊，擠少少得噶啦嗱，唔使多吓。擠少少芡焗雞粉。都好啦，咁咪擠少少味精啦。嗱，好啲多咋吓，帶啲鮮味出嚟嘅啫。咁咪擠少少芡落去，芡都少少得噶啦吓。個擠多少冬落去，冬係多啲多得嘅，冬係多啲多得。擠少冬落去，擠少少燒酒，擠少少麻油。嗱，擠少少好少用嘅豉油落去。豉油咧就調色嘅啫吓。好，咁咧就擠少少生粉落去，掃啲肉啊、啲水分啦，係咪？擠少少生粉落去，好撈勻佢，咁咪擠少少美油落去啊，撈到佢起機，咁咪醃佢20分鐘吓。嗱，咁呢家起機啦，咁咪醃佢20分鐘，好興噶啦個煲呢家已經嗱，好興啦，啲油跟住冒煙啦。咁咧我係擠咗啲配料落去，先呢就擠黃薑，擠黃薑，跟住擠埋啲紅葱頭落去，跟住咧就擠埋啲小洋葱落去小洋葱。呢啲唔擠住。呢啲香茅咧就等陣先。嗱，爆香。爆香佢。嗱，一定要爆香佢，爆到佢夠香。個擠埋香茅落去啊。嗱，擠埋香茅落去。個擠啲雞落去啦。嗱，將啲雞咧就冚上面吓，冚上面。將啲雞就冚上面，跟住緊呢就冚佢蓋下，焗嘅一陣。焗咗一陣，好，揭佢睇睇先吓。哇，你睇睇香到，睇先，你搵佢，哇，好似豬腳雞啊！哇，好正啊！你睇下，睇先，好，繼續冚翻住佢焗佢。好，哇，應該你5磅啦，真係好香，一滴水都唔使加，一滴水唔使加。嗱，點解唔使加水啲？第一，啲洋葱係出水；第二，呢個會比較鹹，佢嘅蒸起啲水就煨翻落去，就變咗唔使加水啦。加多少少油，好，再冚翻住佢。好，嗱，差唔多得啦，師傅啊，準備上碟。師傅咁食都得啦，直接咁食都得啦，唔使上碟。唔使上碟亦都得噶。費事洗多隻碗。係，冇錯可以。嗱，師傅唔好就喳喳聲。係啊。好，咁咪出菜。哇，你睇睇幾靚，呢家都仲滾嘅，識咁耐都仲啊。哇，真係好靚，係嘛？係啊，好靚呢。沙煲嘅溫度高啊。咁咪我又試口先啦喎。試啊，小心熱啊。我溫隻碗先，熱你一數企會隻碗啦。你睇下。識炸我哋啊。啲識炸。係啊。睇先。幾靚。我試試先啦。
嗯，正啊！嗰啲香茅嘅香味非常犀利。我都係第一次食呢種雞，呢種做法嘅雞。嗯，好似食多啲啊！好，你都試下。好。好，今日煮咩食啊？今日嚟整個沙姜焗雞翼俾你食下。啲沙姜香味好香啊！係啊，沙姜唔錯，啲沙姜好新鮮。啲沙姜雞就對有佢，蒜豆呢就唔使對有噶啦。誒，老爺做咩你斷隻雞翼嘅？做咩切開？入味主要係入味啊！雞翼呢就切好啦，個切好呢攞攞個味啊吓，擠少少砂糖，擠少少芡落去，芡需要多啊！嗱，擠少少芡落去。擠得多味精落去，好相用嘅就擠少少味精啦，咁多咋，好少啫。豉油啊，豉油，個好啦，擠得少咗，劈劈啲雞嘅鮮酥味，麻油擠兩隻麻油落去，好，最後擠多少收尾油落去，嗱，一定要擠多少生粉落去，就鎖住肉裏邊嗰啲水分啊，擠多少生粉落去，好，個撈勻佢。嗱，咁你就撈到佢起膠質啦，呢家有膠質啦吓，佢大概呢就醃佢10分鐘度，等佢入味。嗱，嗰呢隻鑄鐵火呢就一定要夠輕先得噶，唔夠輕呢就黐火噶啦。熱火冷油，擠油落去，好，跟住就擠有啲蒜蓉落去，有啲蒜豆落去，好，跟住擠埋沙姜落去，打爆佢，哇，好香啦吓，跟住擠埋雞翼落去。啲沙姜一煎就好香，好香噶。煎到帶有金黃色啦吓，嗱，煎到帶有金黃色咧，就反轉佢啦，煎另一邊啦吓，再反轉佢，係嘛，好靚啊嘛，嗱，咁呢家唔好猛火你煎下，慢火煎佢，俾啲心機，咁咪煎得靚噶啦嗱，切開兩邊，果然快熟啲，係啊，快熟啲同埋好入味好啲噶，好，個嚟啲燒咗嗰個佢啦。好，個冚住冚佢，差唔多噶啦，好，叫佢撈撈佢先，好，基本得啦，好香，嗱，好香，好靚咋係咪？係啊，識搞你，搞掂，上碟，係啊，真係，見都流晒口水啦，想食啦已經，最中意食啲香口嘢啦，係啦，嗱，靚唔靚？可以，係嘛？嗱，試下先，啱啱味，好嫩滑，好甘香，嫩滑甘香，正。老爺今日煮咩食啊？今日嚟整個沙茶椒香魷魚酥俾你哋食下。咁正？係啊，嗱啲魷魚酥好靚啦。係啊，我最中意食魷魚酥。就係，咁咪整個俾你試下咯嗱，一條一條。好，咁啊水滾，滾到嘭嘭先，跟住放啲魷魚絲落去，出咗佢水。好，嗰個佢冷好啊。縮得幾細咧？縮埋晒冇你。仲有唔多啊？好嗱，啲魷魚酥咧就出好水啦。勁乾水，咁啊擠啲嗰個沙茶粉落去啊，擠沙茶粉落去啊，呢種沙茶粉啦，好靚仔嘅。跟住揀青紅辣椒，除晒佢坑埋隻蛋落去，隻蛋好靚，擠少少。嗰個當落去，少少得噶啦，咁所以都擠少少當落去，帶個鮮味。擠少少生粉先，擠生粉先，咁啊擠都燒咗，劈劈啲鮮味。擠少少嗰個味精啦，味精擠少少得噶啦。好，撈勻佢。咁呢家咧就將啲魷魚絲碌落罐粉，擠落隻碟仔埋邊，調碌落佢啊，落佢勻順啲又好啲。
嗱，嗰個鵲雕擠落去，能夠猛火㗎。嗱，咁咧就炸有幾耐咧，就睇下個油溫高低嘅啫，火力猛唔猛嘅啫。炸有幾耐油啊？佢一般咧就炸到金黃先得㗎啦。呢間未得嘅，嗱呢間未得㗎。自己睇住咯，係嘛？啊，自己睇住緊嘅啫。油溫過啲嘅，咁咪炸嘅時間短啲咯。但盡量都唔好俾油溫咁高。慢慢炸。慢慢炸。我嚟攞佢個金香啫嘛。嗱，開始啦吓。啊，開始轉色啦。呢好似早茶食嗰啲魷魚鬚啊！好怪，好怪，好怪。啊，自己咁整咧就啊片好多啦，威咗咧就咁啊，擠張吸油紙落去啦，吸多油。勁勁先，睇呢位你，雖然有吸油紙啫，行得勁勁好啲。啊，正到，好，哇，靚仔到。哇，正啊！咁啊，揼到少青紅辣椒落去，咁啊，裝色。呢碟嘢喺出邊起碼要70蚊啊！70蚊買唔到。咁大份。呢份咁大份計。得啦，70蚊應該得。就得啦，哎呀！試試。啊，試試，等我試試先啦。試先。睇住熱啊，啱啱炸出嚟。我用單口先，哇！正啊嘛，正。夠唔夠味？夠。可以。咦，老爺呢條咩魚嚟㗎？呢條係真正嘅桂花螺。吓，又係桂花螺？係啊。嗰條呢？上次嗰條係加州螺。真係你呃我。咁你幼稚啊嘛，好會咪呃你咯。係先。鱸魚同鱸魚價錢差好多個噃。差2倍。即係呢種越貴啲。呢種越貴好多。咁呢個純粹嘅呃你嗰啲就諗住㗎呃你一碗粥食嘅，不知你又真係信喎。咁好啦，咁呢家啲入俾人哋篤穿嘅時候咧，我就冇辦法啦。啊，唯一就係買翻條鱸魚俾你食啦，就咁咗啦。直接發出去。啊。都話呢條都唔係鱸魚嚟嘅。嗰條呢？加州螺，佢都係螺，但係佢加州螺，呢條桂花螺，價錢差2倍。冇錯啦，同正同味啦。啊，就咁咗啦，咁今日咪彌補翻俾你咯，係咪先？清蒸。清蒸啊？一定要清蒸。啊，因為靚嘅嘢就要清蒸。嗱，我原汁原味啊。原汁原味，我次佢哋似我哋啲咪佢篤手篤得好犀利，點似？嗱，咁咧就用啲芡，整芡就得啦吓，滲佢魚度，等佢有啲底味，容易入味啲吓，整芡就得噶啦。啊，其他嘢都唔使啊。嗱，整芡，用入味啲。跟住緊咧就擠埋條葱入去，啊擠埋葱入去，點解擠埋葱咧？等佢香香地，劈劈啲先。啲薑絲咧就切定佢備用，到最後咧就抌上個魚面嗰度嘅，嚟啲熟油落去，咁咪夠晒香噶啦。嗱，咁咧就擠兩粒花椒落去啊，等佢清香啲，香香地。有啲花椒嘅味道，等花椒好香啊！係啊，等需要多嘅，好嗱，嗰個滾水啦，大火滾水蒸6分鐘，冚住眼佢蒸6分鐘睇時間啱啱好啊，小心熱啊！唔怕，呢家呢就釣魚就蒸好啦個擠啲薑蔥上去，咁樣擠啲薑蔥上去。擠多啲都得噶，薑蔥係人都中意食噶。中意食擠多啲，自己喺屋企怕咩啊？唔使咁靚嘅。好，咁咪跟住我行去煮啲熟油吓。哇，香啪啪，練晒。好，咁咪最後拿啲豉油去，亦都係我上使用嘅豉油鮮味非常之好嘅呢隻豉油鮮味啊。即係唔會太鹹，又唔會太淡。冇錯。OK，嚟晒。好，搞掂。好，試試先啦。哇，好實。啲肉好實。肉質緊致啊，好食啊。嗱，你睇睇。鮮汁多味。
好練，個魚本身好練，啲味道也好練。桂花魚桂花鱸好食啊，定係加州鱸好食咁梗啊？係桂花鱸啦，價錢都差好遠啦，係咪先？係正式魚翅啊！今日煮咩食啊？今日呢諗住緊整個叉燒你食下，秘煉嘅叉燒汁。係喎，呢嗱啲叉燒汁，我最近見好多人食。係啊，食啊！好多人用，啲人話食我食，咁咪買啲叉燒汁，整頭叉燒俾你食下咯。好在你個媽生你唔係生嚿叉燒咋，我整叉燒俾你食啦。唔同，有啲唔同，我嘅做法啲就比較香口啲，整出嚟就話印尼嘅做法啲就唔使辣啦啲肉嘅。咁你辣完之後，辣圈之後再落叉燒汁咯，整煮嗰陣時佢入味噶嘛，喺隻度煮佢入味噶嘛，慳時間啲，冇錯啦。咁你就煎到佢啲嗱咁樣帶少少金黃色，咁你就煮起上嚟一個好靚，二個咧就好香，食起上嚟又好香噶嗱，我哋呢個好多油喺度嘅，個拍起啲油太多啦。嗱，我呢個遲啲水落去啊，拍啲水去先，背乎啊擠啲水落去嘅嘢。咁擠叉燒汁之後咧，就其他味唔需要擠噶啦。如果係即係佢呢個配料已經夠噶啦，係嘛？全部夠噶啦，夠晒味噶啦。咁你就即係有啲啊食得掂得多嗰啲，就擠啲凍落去，擠對都凍落去。如果係，如果唔係嗰啲就凍都唔使擠噶啦。咁咪先標在晒落去啦，啱啱好嘅，佢配比得好嘅，即係一斤肉咧就啱啱配一標個滾佢，滾到佢收汁就得啦，擠兩塊姜片落去，等佢香香地，個擠啲葱落去，咁咧就要小火，唔好話大火，小火咪切乾晒水小火，中火得嘅，個殼冚住緊佢，大概嘅做到佢收汁咧就20分鐘到。好嗱，咁啊差唔多收汁啦個差唔多收汁咧，就再加多少生粉水上去，加多少生粉水上去收汁收得靚啦，靚唔靚啊？靚，啲色澤幾靚？係啊，係嘛？呢個做法簡單好多，簡單好多噶呢個做法。如果趕時間就可以咁做係嘛？係啊，唔趕時間咧就可以醃味，再慢慢整。冇錯，個兩隻筷子基本上啲啊，等佢凍凍先切得噶，唔係好易噶。唔係六親不認啊！哇，呢嚿叉燒見咗已經流晒口水啦。係，好，啲顏色就啲顏色好靚係嘛？仲熱唔熱啊？算可以。我覺得瘦嘅叉燒好食啲，我唔中意食肥肉。叉燒如果煮講好食計呢就五花肉，呢個最真啦，五花肉最好食。個肯定啦，中意食肥嗰啲覺得肥瘦相間嘅好食。冇錯。但係咧，我話中意食瘦嘅叉燒。嗱，好多人覺得食瘦嘅叉燒好柴係嘛？叉燒汁落去色香味俱全啊，淋到都得嘅啦。哇，你睇下幾靚，要食炸一供上嚟，乜都冇擠過，就一包料，就一包料啫嘛，簡單快脆。冇錯啦，嗱，啱啱切好試試先，睇我自己睇睇先嗱，幾靚，係啊，係嘛，嗱，好靚。啲味道非常之一流，係咪啊？始終食你食，佢都話五花腩肥肥地嘅好食，係嘛？我就你咋，如果唔係咧，我就買五花腩噶啦。係啊，肥嘅我唔食，我唔中意食肥肉。係咯，咁咪就你咯。下次煮肥嘅。下次我煮肥嘅。你哋今日整咩餸啊？今日整個南乳襯鼻骨俾你嚟試試，簡單啲。啲嘅正式土豬骨啦，鮮鮮紅紅。好新鮮喎！好新鮮㗎，就我喺市場買嘅咋，咁咪整俾你哋試試，我揾啲吸吸吸白佢台，砂糖落多隻多下，因為啲南乳係甜嘅，跟住生粉，我呢邊啦，跟住生粉。生粉嚟咧，擠到隻都唔下，跟住南乳冇咁濃味啊！好，跟住擠到隻都未蒸落去，好，姜片，
哦，咁啊撈翻佢。哦，咁呢個款咧都未有佢。咁啊醃佢10分鐘。啊，醃佢10分鐘，等佢一陣嘅。好，擠褲頭落去。好，淡啲骨落去。食夠嘅話，呢家非常之香啦，甘香味出嚟啦，唔得噶，再慢慢呢邊啊俾啲紅醬，呢個燒金金喎。係燒金金就得啦，啊，睇睇，哇，如果又嚟香噴噴啱啲味，送酒啊最。啊，啱飯就入燒酒。啱啊，同你一齊去整單杯啊，啊，燒咗佢。仲使唔使雞味啊？唔使雞味啊，夠味啊！我想整佢叫得多香啲啊，係啊，呢個特就係嘅啦。啲啊。擠埋小米辣落去，嗱，你啲小米辣到通化都擠埋落去，跟住得我，搞掂。香啪啪啦，好，係兩點，好，呢面啊，夠焦啦啩，重夠焦，即係服錢嗰啲嘢人嚟嘛。黃啊！係啊，整翻啖醋先。好，嚟咯，整翻杯先啊。係啲，睇下幾年。應該好香口啊！好，好香啊呢味，啲味喺邊？跟住煎得可以啊！真好嘅。可以啊，飲多2杯燒酒。我整多啖落去先啊！咁香口嘅嘢。